Hi, I'm Sunny。我今個假期去咗粉嶺 skate park 度玩，原來好多人都唔識佢。我哋可以喺粉嶺中心度轉車去龍躍頭，搭呢啲車就去到㗎喇。落咗車之後，一直行就會見到龍躍頭嘅牌坊㗎喇。喺牌坊度過埋條馬路，認住呢個藍色嘅蓋蓋，跟住一直行。呢個就係新開嘅天橋，天橋係去其他地方嘅，我哋要轉左，一直行，行到會見到一個門口就會到㗎喇。呢個係第一個香港攞到 World Skate 嘅認證嘅 skate park。上年剪彩嗰陣時，我都有去㗎。淨係開咗1年，個地下好靚㗎，有水機可以斟水，仲有更衣室可以沖涼。欣賞下我點樣落碗池啦！係我今次第一次可以自己落到呢個碗池。Thank you for watching。Follow 我啦，拜拜。